我都係支持局方去提出呢一個修訂嘅建議，同埋亦都合適嘅時候嚟去討論嘅。咁我呢段時間都跟緊有啲個案啦，就喺港島東嗰度嚟，就係有一啲業主就同我講，大概50-60年前嘅時候咧，去買咗呢啲樓，係當時發展商咧係已經加建咗嚟去賣呢啲樓嘅。咁若然而家去拆嘅時候咧，就全部都冇晒廚房噶啦。咁我睇翻文件第8版嗰度咧，就講過呢，就係話係呢一條例修例咗之後再買嘅嗰啲單位呢，先至係會有呢一個咁嘅罰則，即係意思話200萬啊，坐2年啊，即係呢個加重咗嘅罰則。咁而之前買嗰啲呢，都係只不過係會要求佢哋去拆咁樣。咁我想問下，係咪我理解有冇錯呢？即係意思係話，無論你係別墅也好，或者係普通嘅單位都好，就係呢個條例生效之前呢，就係按翻舊嗰個做法；生效之後去買嗰啲，先至係按呢個比較嚴重嘅一個罰則呢。唔該晒，局方。係，請局長。好啊，主席，或者要分開層次去解釋。其實呢，我哋因為今次係將僭建物呢係分咗兩類嘅。如果我哋係講緊一啲可以撥得落去叫做小型嘅工程嗰啲呢，我哋第日無論你係而家已經有嘅小型工程，或者你第日買咗一個新嘅樓，原來有呢一個冷氣機支架喺度，冇攞到審批，你新買嘅，其實只要你都係喺法例，我哋第日會講明有一個期間，你係要參加個檢核計劃嘅。你檢核咗呢，咁就可以啦。我哋都會俾一條叫做寬鬆嘅道路俾大家行啦。但係如果講緊大型嘅僭建呢，其實無論嗰個業主係而家已經買落咗嗰個樓，或者佢第日新買呢，其實政府都唔會話有一個寬鬆嘅手法處理，都係呢會要求你清拆。第二呢，如果係證明到同你都有一定嘅關係，咁嗰個業主呢都係要負上責任嘅。我哋而家提出嚟嘅建議，話喺法例生效之後新買入嘅先至適用，係講緊咩嘢呢？好多時業主呢，去買入一個樓嘅時候呢，嗰個大型嘅僭建物已經存在啦，可能已經有天台嗰層好好用啊咁。咁其實我哋就話，第日所有業主，如果大家喺法例生效之後，我哋指明嘅日期，你買樓嘅時候呢，你最好揾一個專業人士同你睇過，真係冇呢啲僭，你睇過啦。你信納係冇嘅，但係如果有人話俾你聽係有嘅，你仍然去買嘅話呢，到時政府執法嘅時候呢，你就唔可以話唔係你起嘅而免咗呢一個嘅責任啦。咁政府到時唔單止出個清拆令俾你，因為你有僭建清拆，我相信係好應該嘅。你仲要孭上一個責任，就係你容許呢個僭建物咁多年，你新買入嚟，你知嘅。你揾人 check 過，你知嘅，但係容許佢存在，咁呢個我哋都會呢可能提出檢控嘅。好，就跟進啦嘛，好簡單跟進。買嘅時候已經係有呢個加建嘅僭建物，咁即使係呢個法例呢，即係生效咗之後呢，咁我都只不過係需要拆，而係唔需要去承擔呢200萬嘅一個額外嘅一個罰款嘅。係局長。需要拆呢個肯定啦，咁仲有冇其他嘅承擔呢？就唔會純粹因為佢有呢個僭建物就要承擔我哋而家講嗰個200萬，但係現有嘅法例都有一個條款喎，你明知又或者我哋有合理懷疑係同呢個業主有關嘅，咁我哋就會處理。但係如果佢真係唔關佢事嘅，咁主要都係拆。Okay.